我就諗緊，我可唔可以用其他方法啦？咁嗰陣時我自己就揾咗個中醫，咁就真係嗰次好好彩，我用咗8個月時間，就用中醫療法就好翻，好奇蹟地好翻。咁跟住醫生都同我講，其實你唔做化療，其實都有個風險喺度嘅。咁我就一路都即係 on and off 咁嗰幾年，我都要 keep 住翻去 check 啊。咁後尾去到第5年之後，就自己就好似覺得自己好翻晒啦。我哋比較注重一個係個體化治療，其實好因應個患者嘅情況而去選取，譬如佢係西醫治療為主，中醫治療為輔，或者係中西並重。即係主要係電療嗰種嘅。如果瘤要對於電療有反應，你死嘅，你電得死嗰啲先電療。咁瘤電唔死嘅，淨靠電唔得嘅。咁即係冇乜用㗎。譬如條脷生癌，你淨係電佢唔得㗎。佢個瘤唔會縮到唔見咗。個鼻咽癌咧就可以電喎。佢電咗之後會唔見咗就如果細個瘤，咁但係個質子咧就可以對準嚟電咯，同埋佢過咗個瘤咧後邊就冇㗎啦，即係佢電呢度咧，佢喺度電呢度咧，平時個瘤有啲電療一路過去，後邊都電埋，佢呢個質子電呢度咧冇咗，後邊冇電，所以咧將嗰個併發症咧就減少咗，所以喺唔同嘅地方、唔同嘅癌，要用唔同嘅方法嚟醫。咁啊，希望醫好個機會一樣咁高，但係個後遺症就少啲。嗱，呢個就講咧，我哋。